嘅位。哇！呢個打油，呢個打油。着咗㗎啦，着咗。你更加要明白呢個道理啦，記得篤落去個感覺。你掌握打者嘅節奏。冇事冇事。你咪捉緊我點㗎？係嘛係嘛？你同一個動作，同一個快物，但係呢度放出嚟嗰下咧，特登即係手掌特登係好少少。但係就算好球，你都會捉唔到咯，因為你習慣咗個節奏啊，你唔可以俾身體自己習慣咗節奏咧。所以我就係你練得太多拋打咧，你就算 push setting 你都打得好就唔得，所以要練多啲 push setting。因為呢個係練方嘅就係你習慣咗，你以為咁樣打得好咧，其實唔係㗎。你咪抌上嚟。邊個轉你？你抌晒人。手嚟㗎嘛，正常都要抌上人嘅阿豪。直接過以前好多㗎，你自己睇個姿勢。